有好濃嘅，我好驚啊！我哋今日嚟返學。媽媽，你今日咧嚟參觀喎，你有啲咩感受啊？開心啦，可以睇到老師同小朋友嘅互動啦，係咪先？要睇到小朋友個童真，係啦，真係好開心嘅喎。睇到佢哋會活潑啦，又聽話啦，聽指令啦，同老師講拍手咁樣，嘟嘟嘟咁樣，啪啪啪咁樣。好啊，唔該晒。